平時睇開啲動漫嘅角色呢，總係有一啲人呢係會眯埋隻眼啊，即係隻眼呢畫到一條線咁樣啦。然後呢，嗰個角色通常都會保持笑容咁樣嘅。係啊，咁呢，跟住大家睇開漫畫就會知道啊，呢啲人呢通常呢都唔係好人嚟嘅，又或者佢個表面係笑，但係入邊係唔知佢諗緊啲咩啦，可能好多思考咁樣。其實某程度上呢，佢一路都係用緊同一個表情嘅話呢，的確係要小心嘅。正常嚟講呢，你遇到唔同事應該有唔同嘅表情噶嘛。咁但係如果佢一直都係保持呢個表情，咁你就知道佢即係唔會係即係都係嗰個所有表情都只係裝扮出嚟咁樣咯。所以呢，有陣時呢啲成日都話啊咩笑面虎啊，咩望落去好假啊咁樣嗰啲呢，你反而留意下佢係咪長期 keep 住同一個嘅樣咯。